你今日作文題目揀咩啊？作第二題嘅故事，仲要離題喎。你咧？唉，我作第一題啊，我真係差唔多死。唉，我就未諗到啊，好攰啊！喂，翻嚟啦，幾點啊？喂，你今日完咗去唔去打拳啊？唔會啊！你估個個好似你咁得閒咩？就細堂。好彩我哋今日咁齊人，不如我哋寫低今年嘅目標，跟住放入個箱度。又寫，今日先寫完千幾字喎。好啦，好眼瞓啊！諗都唔使諗，我今年攞拳擊冠軍。知啦，自己叻啦。祝大家願望成真。之前係咪同大家講過話有個攤位要大家幫手嘅？呢度有2張 poster，你哋睇下揀邊張中意啲。梗係呢張啦，妹 ，I got you bro。夠鐘補習啦，我走先。拜拜。拜拜。喂，聽唔聽到？係咪天仔啊？係啊！你近排點啊？食咗晚飯未啊？哦，已經食咗啦。咦，天仔最近翻學點啊？辛唔辛苦啊？同埋啊，你即時探下我啊，好掛住你啊。都係咁啦。不如就考完試之後我嚟探你，同你飲茶好冇？哦，好啦，咁啊，而家等你啦吓。OK，就咁啦，拜拜。啊，點收線啊？撳個紅色掣啊，紅色掣好大粒㗎。見到啦，唔該晒啊，打算啊。最近一放學又唔見人，一見你就苦口苦面，失戀啊？冇，放心啦。又冇嘢，啲是但捉個人都知道有嘢啦。冷啊！阿媽，我翻嚟啦。阿仔翻嚟啦。係啊。師仔，叫同埋你走啊！喺度啦。有啦。咩態度啊？啊？點樣啊？冇嘈啊！冇嘈，我打你仲得啊！阿媽，你冇事啊嘛？阿媽冇嘢，仲扮咩啊？啊？點樣啊？咩啊？冇事，冇嘢，阿媽冇事。你先嚟，落低食飯。慣啦。喂，終於嚟啊！係啊，啱放學。唉，琴日屋企又開火，做一雙拳點發泄啊？唔咯，陣間出去温書。哇！你又温啲乜嘢啊？温少陣使死啊！咁都唔陪我？識咩啊？喂，你唔講啊，邊有人明㗎？好啦，我而家要讀大學啦。你識條鐵咩？嚇，一日到黑淨係識得打拳，顧掂你自己啦。喂，
全世界而家淨係得翻讀書啊！你連你阿媽喺屋企俾人打你都唔敢出句聲啊！講還講，你唔好講我阿媽喎。俊，我幫你啦。咦，你擺錯啦，啲圈唔擺到啊！你搞嗰邊啲原件啊 OK，對唔住。喂，好啦喎，你讀唔成書，想搞到我打唔到拳啊？咩讀唔成書啊？係因為你嗨到啫，使乜咁大反應啊？嚇！快啲叫工人嚟啦！你講咩事啊？咩事？唔使喺出面望啦，繼續入嚟啦。我哋整頓一下，10分鐘之後就繼續做翻自己嘢，跟住就開始啦個攤檔。